大家好，歡迎收睇今個禮拜嘅一周兩件，我係信報高級分析員揾得正 Wicky。咁啊，一周兩件咧就會為大家下個禮拜介紹兩件嘅重要大事嘅。咁啊，第一件大事係啲乜嘢？咁啊，第一件大事就係下個禮拜三同禮拜四晚啦。咁啊，聯儲局就將會進行議息嘅。咁啊，當然啦，就唔係討論佢哋點樣加息啦。咁啊，佢哋之前都已經放咗風，就係話咧喺12月咧就會逐步開始減少買債嘅計劃嘅。咁啊，成個計劃咧就會去到出年年中就會結束嘅。咁啊，每個月啦，佢哋計劃咧就之前已經放咗風，就係話每個月就減少150億嘅喺個市場度買債嘅。咁啊，當然啦，市場就有啲人就好擔心，哇！聯儲局開始減少買債喎，咁啊～會唔會令到金融市場會有一個震盪呢？咁啊，我喺唔同場合咧都講過啦。咁啊，其實佢雖然咧聯儲局喺12月開始逐步減少150億嘅買債計劃，咁但係喺逐步減少買債嘅情況之下，佢依然咧就都要聯儲局咧總共咧去到出年年中咧結束之前咧都要喺個市場度掃入5400億美元嘅債務嘅。咁啊，如果計及埋佢即係按依個步驟去逐步減少嘅情況之下咧，咁其實聯儲局嘅資產負債表其實都會不斷擴張啦。咁啊，擴張到去突破90000億美元。咁啊，喺大家都記得冇幾耐之前咧，其實啱啱突破80000億。咁啊，去到出年年中更加要突破佢埋90000億。咁啊，對於即係其實都相當之誇張啊。咁啊，成個市場啦，咁啊水頭相當之充足嘅情況之下咧，咁啊其實個令到個股市咧，你話會出現一個急跌嘅情況咧，其實都未必係咁易嘅。咁啊另一方面啊，其實當然啦，即係聯儲局下個禮拜議息啊，咁啊另一個樣嘢就係睇下佢哋對於通脹嘅取態啦。咁啊見到咧，即係佢不論係前呢個聯儲局主席啊，而家嘅財長耶倫啦，甚至係呢個鮑威爾都講過，佢哋都唔係太過擔心作為中長期嘅通脹咁啊喺我個角度嚟講啦，即係我都覺得其實中長期嘅通脹其實都唔使咁擔心，尤其是即係之前啊，雖然個商品價格係咁急升喎，咁但係啦，你見到今個禮拜開始唔好講中國嘅煤炭咁啊，由個高位暴跌咗成40%多之外，咁啊見到啦，期銅啦、期鋁啦呢幾方面咧，其實啲商品價格嘅走勢都依然都應該開始向下跌緊，咁啊加上啊，其實今個禮拜咧見到咧。布蘭特期油咧，即係喺依張圖咧，就喺星期四之前做 cap 啊，已經跌穿咗條上升軌。喺我即係油價如果下跌嘅情況之下咧，即係我覺得甚至係有機會咧跌穿70美元呢個水平。咁如果油價繼續向下跌嘅情況之下咧，其實令到個通脹預期降温啦，對於市場嚟講，其實係一件好事嘅，尤其是啦，即係今年啦，即係受到呢、這個商品嘅價格急升啊，令到好多企業個毛利率受壓。咁但係而家見到商品價格嘅情況向下回嘅情況之下咧，咁有機會啦，即係嗰個對於企業嚟講係變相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啊，之前咧市場就擔心係通脹升溫，咁我反而覺得大家可能喺個市場嗰個情緒嗰方面咧，其實有機會係開始扭轉，尤其是扭轉去個經擔心個經濟嘅情況係咪好似以前咁預期咁樂觀咧？咁啊，尤其是啦，即係見到十年期嘅美債，大家之前啊就話驚個通脹升溫喎，咁啊十年期美債會向兩呢個方面向走啊，咁但係啦，去到星期四咧，反而咧係跌穿咗1.6嚟啊，咁。同時期一兩年期個美債咧係一路係不斷喺度抽息，咁令到嘅十年期個同埋兩年期個美債嘅息差收窄得好快嚇，咁反映出其實而家市場嗰方面咧係擔心個經濟嘅前景，咁由於擔心經濟嘅前景之下，亦都可能會影響到聯儲局會唔會個收減少買債嘅步伐咧，咁啊會反而會進一步拖長啦，甚至係拖慢咧，會唔會去到出年開始哇？本來公佈係每個月減少150億，咁但係擔心個經濟嘅情況之下，會唔會反而可能每個月減少50億，甚至係拖長個年期咧？咁啊，我諗值得大家要值得好密切觀察一下聯儲局嗰方面咧個口吻啦，尤其是突然之間個商品價格開始急回嘅情況之下，咁啊會唔會影響到佢哋個收減少買債嘅部分咧？咁啊，大家好值得去留意嘅。咁啊，除咗呢一方面啦，即係下個禮拜啦，要聯
睇實聯儲局嗰個議息聲明之議息嘅結果之後咧，咁啊另外另一個大嘅event 喺下個禮拜出現咧，就係、是、聯合國氣候大會咧，咁啊喺下個禮拜日就會喺舉行嘅。咁啊今次咧就會喺格拉斯哥啦，咁啊喺蘇格蘭格拉斯哥，咁啊就有好多唔同嘅政要啦，咁啊就會出席依次嘅聯合國嘅氣候大會嘅。咁啊點解今次個聯合國氣候大會咧咁啊係咁重要咧？因為係係更新翻呢個巴黎氣候協議峰會時期其實定下嘅承諾啦，尤其是大家定下咗，譬如唔好高過 1.5 度啊，咁啊係作出一個叫中期嘅檢討嘅結果嚟嘅。咁啊，另外啊，對於金融市場嚟講，第二樣嘢咧，其實係最重要嘅就係制定全球嘅碳排放權嘅市場遊戲規則啦。咁譬如咁因為大家而家都知道啦，都碳排放權咧，而家基本上都已經開始上咗市。咁但係嗱，真正嘅遊戲規則點玩咧？咁啊，亦都係依次嘅焦點所在。咁啊，另外咧，當然啦，亦都有話有啲就話會傾會取消煤炭火力發電啦。咁呢個係咪真係係喺咩幾多咩年期裡面開始取消？咁啊，大家亦都係好值得留意啊。尤其是見到即係第三季中國突然之間唔夠煤炭發電嘅情況之下咧，咁啊，其他國家會唔會發生呢一樣嘢？因為要去符合翻呢個氣候大會峰會裡面嗰個承諾咧，咁啊，呢個大家都係值得留意嘅。咁但係啦，即係頭先所呢幾樣嘢所講啦，咁但係係咧喺氣候峰會裡面咧，其實都遇到好多棘手嘅問題。頭先所講啊，譬如碳排放市場嗰方面，咁呢個信用額度幾多啊？點樣界定啊？點樣運作？其實大家都未傾好嘅。咁啊，另外即係之前啦，即係之前嘅氣候峰會咧，都會話過，即係啲富裕國家就會資助啲比較落後嘅國家啦，咁啊去碳排放。咁但係啊，譬如好似瑞士啊同埋澳洲喺度質疑緊，其實呢個政策究竟有冇用咧？咁啊，加上啦，即係佢要呢啲發達國家要去資助呢個叫做啲比較冇咁發達嘅國家，咁但係面對緊新冠疫情之下，其實佢哋荷包咧裡面都好手緊啊，咁點樣仲要去資助？咁啊，大家都都依、這個都傾嗰方面咧，其實都相當之棘手嘅。咁啊，另外啦就喺氣候峰會裡面咧，其中一個議程咧就話減少進食肉類啦，咁啊削減温室排放。咁但係啦，對於譬如好似出口呢啲肉食國家嘅大國，譬如巴西啊、阿根廷，已經對呢啲嘢已經一早已經反對噶啦。咁啊咁啊，佢哋最終傾成係個結果係點咧？咁啊，大家都係要拭目以待啊。咁啊，最後啦就係話即係停用啲化石燃料啊。咁但係啲沙特阿拉伯啊，即係啲石油大國啊，甚至係日本啊、澳洲亦都係一個出產煤炭出咗嘅大國啦。咁啊，都係咪真係質疑啊？係咪真係有咁有必要性？咁所以其實咧，咁多個國家其實喺度搞下搞關啊。咁究竟出嚟個deal係點樣樣咧？咁啊，大家都係要好拭目以待啦。咁啊，另外一方面啦，咁雖然啦，即係個deal係點樣，大家都唔知啊。咁但係其實整體上個大方向咧，即係全球咧各個大方向都係減少用煤炭啦、石油啊為主嘅。咁啊，依幅圖啦，都喺之前嘅唔同節目都介紹過。咁啊，你見到其實太陽能啊、風電啊個佔比啊、個清潔能源佔比越嚟越大咧，反而化石能源越嚟越細。咁啊，喺氣候峰會嚟講咧，會唔會係觸發到啲太陽能股或者係風電股咧？會一個新一步嘅升勢咧？咁啊，大家可以值得留意一下。咁啊，建議大家即係繼續都係留意翻啲風電股啦，甚至係啲光伏太陽能股啦、電池股啦，咁啊，甚至係啦美國嘅碳排放權嘅 ETF 啦、KRB 啊，咁呢只咁呢只都幾新下嘅碳排放權嘅 ETF 啦，咁見到而家都好多市場人士都開始聚焦喺呢啲方面啦，尤其是見到即係氣候峰會啦，即係大家都係諗住努力去減碳嘅，咁但係啦，當然啦，就各之間有不同的利益的問題之下呢，其實都在九下九骨的。當然最終的deal是傾成是會怎樣呢？如果個deal是向好方面的發展的情況之下呢，當然就會利好，繼續會利好綠色能源股，剛才所說的那堆。大家可以下個禮拜拭目以待兩件大事。第一件大事就是聯儲局議息，他們究竟是不是真的會真正啟動他們的減少買債的計劃，是不是真的會個月減少150億啊？第二件事就是大家去留意一下這個
叫做峰會啦，咁啊依個安排，即係依個蘇格蘭舉行嘅峰會啦，係咪真係達到佢哋預期所見到嘅效果嘅？咁啊，多謝大家收睇今個禮拜嘅一周兩見，下個禮拜見，拜拜。